翻我哋最後一節啦。咁啱啱頭先 off air，我哋同幾位校長真係好多嘢講，係啦。咁啊分享我今日接住落嚟，咁啊我哋聽中學嘅分享啊。係，正話講起學校咧，係正話講起Happy School 啦。咁我亦都講起一個即係學生要自信嘅。咁正話阿嘉校長所講咧，佢哋由每個禮拜咧有2堂咧，就係一個即係個動感課。其實我哋學校都有類似嘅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即係最近呢幾年啊，嗰個學生嗰個壓力咧，其實好大，其實全港都係咁啊，情緒啊，其實間間學校都有嘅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就都發現一個好明顯嘅情況，就係話，如果個學生佢真係會搞運動嘅，佢有一啲喜愛即係嘅運動，唔一定係學校有嘅。總之佢有一門運動的話咧，參與啊，其實咧佢整個人咧嗰個態度啊，嗰個情緒啊，會好好多，會好好多。咁呢度我唔講背後啲咩嗰啲醫學原理，我唔講。但總之我哋得出嚟嘅結果就係話，只要你肯喐的話咧，其實整個人咧嗰個精神面貌啊，活好多啊，同埋嗰個情緒嗰度都穩定好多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學校咧都有嘅，我哋大約係兩個禮拜度咧，亦都有2堂，亦都係有類似嘅。不過我哋有初中，全部初中一齊去做運動，安排咗10幾個活動俾佢哋。即係成個年級一齊做運動。中一、中2、中3，3級一次過。參咗2堂，係下晝2堂，安排10幾個運動項目俾佢哋。咁啊，有動有靜嘅，有啲就踢波、籃球啊嗰啲就唔使講，一定有噶啦。靜嘅我瑜伽嗰啲我都有嘅。哇！係啊，咁即係各方面。係啦，呢啲都係自己老師去教。請教練，我哋老師都要參與。咁另外咧，譬如正話我哋講起嗰個我哋龍舟咪連續9屆冠軍嘅。咁點解會咁嘅咧？其實早嗰排有一啲校長啊問我，有啲老師其實點解你年年都贏嘅咧？年年都贏嘅咧？我同啲同學講話，我哋連續9屆冠軍。唔係因為有一批學生佢爬得叻，如果佢畢咗業嘅時候就冇啦嘛。我連續9屆10幾年，點解9屆呢？中間有3年疫情停咗，即係如果唔係3年疫情冇停的話，我相信我係10屆冠軍。咁點解呢？其實因為就係我哋嘅水上活動嘅，其實做得好好。我哋係安排啲學生呢去爬獨木舟嘅，我哋個老師帶得好好。咁啊〜你中一入嚟嘅時候乜都唔識，慢慢令到佢爬到木舟嘅過程裏邊呢，佢會學識堅毅啦。爬嘅過程裏邊呢，佢隻艇會前進啦，佢會覺得自己向前行啦，跟住不斷去幫佢考章啦。咁所以點解我哋龍舟可以連續9屆冠軍呢？其實呢個唔係秘密嚟嘅，係咩呢？因為我哋嘅學生根本係主要係爬獨木舟嘅。我哋曾經有老師同我哋講過呢，話香港嘅港隊呢，獨木舟港隊呢，佢初步估計有一半其實係我哋嘅學生嚟嘅，即係曾經，即係而家唔知。譬如啱，譬如去亞運會代表我哋香港嗰個其中一個獨木舟嘅代表張志聰，其實就係我哋學生嚟嘅。咁所以問題就話你諗下，佢日日爬夜又爬，其實佢個 basic skill 好強嘅。佢爬龍舟只不過係爬龍舟之前去夾一夾。睇下個齊唔齊，咁所以其實佢唔緊不定贏，但係佢個底子會好好咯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係好刻意咧去，即係令到啲學生咧去，即係點咧，令到佢哋去喜歡做運動。我哋學校咧，我嚟之前咧係冇女子籃球嘅，冇女子籃球嘅。咁但係我哋知道咧，有啲女子咧，女仔咧，佢好想打籃球。咁但係我冇人教喎，冇人教。咁點樣呢？咁咁啱我上年嘅時候咧，我請一個體育嘅老師。阿女老師嚟㗎，佢好叻㗎，佢係香港武術冠軍嚟嘅。咁但係佢話佢好想教女子籃球。佢話如果我要請佢的話呢，佢要帶女子籃球。我話冇問題啊，你嚟我度開個女子籃球俾你啊。咁佢嚟嘅時候，於是我呢就真係呢，左湊右湊咁就湊到一隊10幾人就俾佢帶啦。咁啊女子籃球。咁但係就好奇怪，點解呢？只要你有個活動係啲學生想去參與的話呢。我哋參加沙田同西貢區嘅學界比賽女子籃球，第一場輸得好緊要，第2場贏，第3場贏，第4場贏，越打越好，越打越好，越打唔好，最後去到邊啦？最後係打到入去總決賽。係最後我哋
攞亞軍嚇，第一次係啊，信心嚟嘅嚇。咁所以問題就話，即係如果我哋有一啲活動咧，係能夠令到啲學生佢真係中意的話咧，就會令到佢個鬥心啊、自信心翻返嚟。另外，我哋啱啱又我哋有啲舞蹈嗰啲咧，嗱點解全部係咪都係喐動跳舞嗰啲咧？因為其實年青人就係要喐。我亦都想去喐，啱啱佢哋有個舞蹈跳舞，香港亦都攞出個亞軍啦。咁另外嘅呢一棟嘅相對靜少少嘅咧，我哋有呢個戲劇節。之前我哋又係舞劇社舞成嘅，咁又係啲老師啦，老師嗰個用心好重要嘅，老師去帶佢哋。咁結果最後點樣呢？睇香港嘅學界戲劇節咧，都攞咗呢個即係唔少嘅獎項，咁啊攞咗全場嘅啲即係亞軍定季軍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太多啦。即係我點解我好開心？點解咧？初次提升第一次就攞獎，呢個好重要㗎。呢個亦都係啟發潛能教育呢一個好重要㗎嘛。要刻意製造成功嘅經驗俾啲學生啊嘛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哇，替我宣傳。係啊，我知道啊。其實我都用呢個理念嘅，即係學生佢冇自信心，咁佢咪樣樣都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咯。咁但係問題我哋點做咧？我哋其實我安排好多嘅活動，好多嘅比賽俾佢做。喺比賽過程裏邊咧，佢會知道自己嗰個能力。興趣喺邊度？因為其實佢上嚟中學，佢根本唔知自己有咩能力，唔知道自己有咩興趣嘅。試多啲過程啊！原來我中意跑步，原來我中意爬艇喎。好啦，製造成功嘅經驗俾佢。點解我哋獨木舟嗰啲做得咁好咧？佢爬過之後，佢發覺自己有進步，即係艇係飆嘅。咁佢咪有啲學生係希望攞到呢個快感嚇，攞到呢個咁樣嘅結果，於是不斷練咯，好辛苦嘅，佢好有毅力至得㗎。咁呢個培養到佢咯。佢最緊要，譬如冬天呢啲水面好凍啊，你仲要集，因為最緊要你要集到咁多人。堅毅嘅。係啊，即係你總會有人 absent 嘅嘛，總有人唔想出席嘅。但係爬龍舟嚟，你知啊，你差唔多嗰20人，20個一定係團隊，係要團隊一齊。辛苦。我覺得爬龍舟咧就特點就點樣咧？其實佢係端午節就爬啫嘛。一年嘅就比賽一次，一年比賽一次，一年係啊！你唔會嘅，通常啲學校都係早3幾個月至練嘅。咁所以其實你話突然之間你話要啲學生去突然之間好努力爬龍舟咧，我覺得相對比較難咯。嗱，當然有啲學校有龍舟隊有嗰啲另計，咁但係問題即係通常就係都係啊端午節咯，我哋去爬龍舟咯，咁咪早3、4個月、4、5個月咪去練咯。OK，係咁咯。喂，咁啊真係嗱，頭先咁講啦，3位校長嘅分享咧，即係講咗即係。嘔心瀝血啊！講呢4個字，喺唔同嘅喺教學嘅方式啦，喺刺激學生嘅學習嘅嗰個潛能嘅啟發潛能啦，培養自信啦各方面。因為其實呢啲都係一個即係而家可能我哋以前我哋就追求成績啦，成日都話我哋嗰陣時就求學不是求學分數啦。咁但係而家嚟講呢，唔淨止係求分數啦，仲要求可能好多嘅多方面嘅一個發展啦，對一個學生嘅各種特質嘅培養啦。喺3位校長上面呢，係我覺得係真係認認真真咁睇到呢個精髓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啊今日呢，咁啊時間又差唔多咯喎，咁啊多謝3位校長啦上嚟分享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6，咁啊同樣嘅時間同大家喺大氣電波見。OK，咁啊週末愉快，好，拜拜，再見。